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咧會一齊玩個遊戲噶喎，你哋想唔想玩啊？想。好啦，呢個遊戲咧叫做福杯滿日，咁點玩法嘅咧？首先咧我哋準備9隻膠杯喺度啦，冇嘢嘅裏邊。跟住咧我哋就要喺1分鐘之內咧就要將啲乒乓波咧彈入去喎，就係咁樣彈啦。咁啊彈滿晒咧就得噶啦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好唔好啊？好。咁我哋咧就較1分鐘先。要開始啦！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撳掣啦，開始。喂，有啲波彈咗落地下喎，執翻呢個後面喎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仲有3個杯喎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快啲啦，仲有30秒啫。仲未得喎。仲有兩個。快啲啦，仲有少時。仲有一個啫，剩翻一個啫。彈過去啦，彈過去，仲有一個杯。好嘢！我哋咧喺1分鐘之內啊，完成咗啦，好嘢！耶，拍手啊！耶！